sweet 每次嚟到呢一 part， 我知道你哋好 support 我啦，好愛我啦，好支持我啦。但係記住啊，去翻自己位喎，係啊，去翻自己位喎。如果唔係會阻住後面嘅十號後面嘅觀眾㗎喎。開心要大家一齊開心，知唔知？好？係啊，嗱，你哋要企身咧，我會俾指令，就會話一齊企起身，咁你哋就可以企起身。咁點遮人咧？對你都有咗 approval 啦，因為有 Kingdom 嘅 King 嘅 approval。但我知你哋真係好想錄低一個好珍貴嘅回憶啦。我知道你哋好想攞翻屋企睇，因為每一晚嘅回憶都係一個好特別嘅，因為每一晚就算歌單一樣，就算服裝一樣，所有 effect 一樣，但係所有嘅都係講緊小 details 啊，it's all about little details。所以我知道每一晚都係對你嚟講係同樣咁重要，對我嚟講都同樣咁重要。而今晚已經嚟到第3晚，我琴晚臨瞓之前，我睇緊大家嘅 fan cam 啦，睇緊你哋嘅 comment 啦，睇緊你哋對呢個 show 嘅感覺啦，睇緊街客對呢個 show 嘅感覺啦，跟住我再聽翻自己嘅演出啊嘅 playback 啦，去檢討下自己咯。而做完功課之後，我突然間有一個好寂寞嘅感覺，因為我覺得就嚟完啦。真係啊，即係一個 show 其實每次籌備都係一個好艱難、好艱辛嘅過程啦，唔係淨係睇落好似係排舞同埋 band rehearsal 咁簡單啦，唔係淨係講我啦，其實身邊幕後嘅所有人其實要諗一個 rundown 啦，甚至你見到嘅所有嘅 effect 啦、地下面嘅紙碎啦，就算我係用咗我嚟畫啦，我畫只係小兒科，我只係畫1個鐘，但係佢哋要 print 呢啲紙碎，人哋佢要諗下邊一 part、邊一度、邊個機器去噴出嚟，所有嘢其實都係好難。而喺咁難嘅 project 裏面，5晚就完咗，係啊，有一種好唔捨得嘅感覺啊！你哋係咪都一樣？係啊！開多2場啦！而我最唔捨得嘅係你哋每一位啊，知唔知啊？真係每一晚，尤其是好似今晚咁啊，我望到你哋每一位，你哋可能有大部分嘅人都知道歌單係啲乜嘢，你哋知道 rundown， 你哋知道我會唱咩歌，你哋有 expectation 入嚟，但係你哋依然係好 hyper， 好熱鬧。就係你哋嘅支持啦，你哋嘅存在啦，你哋好想同你哋講嘅一句説話就係，你哋唔需要去比較，同任何人去比較，究竟你哋做得多與少，你哋做嘅嘢係啲乜嘢，咩性質，規模大與小，你哋嘅行為，你哋嘅方法，the way of showing your love to me， 你哋係留一句言，定係純粹你係一個好低調嘅人，淨係聽我歌、睇我 MV， 但係唔會留言都唔重要。只要你存在，你支持我，我就一定會好 appreciate 你，我一定會好珍惜你哋，好多謝你哋。當然啦，留言點係更加好啦，因為我想更加啲直接咁樣你哋知道。
會有 Kingdom 呢個出現啦，因為第二次嘅個人演唱會，講真唔知會唔會有第三次，所以每一次做咩啊？咁第三次開你哋睇唔睇啊？真係？到時可能淨係唱一首歌嘅啫喎。唔緊要。到時可能淨係唱《角落生物》嘅啫喎。唔緊要。中意成首歌，真係好可愛。我琴日成個 friend 真係睇話，你哋個個都係咯，即係對呢首歌好情有獨鍾。Maybe next time。